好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AR Insight。站長，我哋今日嚟做乜嘢呢？咦，今日我哋喺呢個兆康站喎，我哋見到有隻貓。係啦，有啲咩事？呢隻貓咧就係我屋企隻貓奶茶啦。今日咧就諗住帶埋佢一齊嚟體驗呢個貓狗乘車喎。哇，咁我一定要帶阿奶茶周圍走睇下嘅，呢個計劃行成點啦？係啦，咁睇下仲有冇其他乘客都會一齊同我哋一齊帶隻寵物搭車，睇下佢哋有咩感受啊！好啊，一齊去。咁我哋今日除咗呢個去帶佢出嚟遊車河之外咧，亦都會帶佢去一個寵物公園度玩喎。哇，即係諗起都開心啊！咁我哋出發未啊？好，我哋差唔多出發啦。我哋啱啱兜咗一個圈咯喎，咁我哋見到今日搭呢個即係帶寵物搭輕鐵嘅人都比較少喎，你有啲咩睇法啊？我諗大家如果係一個寵物嘅主人，我諗都睇下觀望下先，睇下你成個計劃係咪揾得順啦，同埋都可能都要計數，因為咧一個月都有個月費喺度，咁個月費。咁小新界人我相信都有啲可能揸車，你個計劃究竟揸車抵啲啊，定係我買張月票帶住我一晚出街玩嘅比較划算啲咧？站長，我哋問下第二個問題先。咁如果遇上其他乘客對於寵物係太 OK 去接觸嘅話，咁如果乘客人發生咗衝突嘅話，乘客應該點樣去處理好咧？有得揀嘅，咁當然咧，而家你見啦，係安排佢嘅隨便嘅位置上啦。咁我真係對於動物好抗拒嘅感受，可能會少啲。咁但係你話即係有時公交車就爆我哋嘅車隔開到嘅時候，咁就會有即係大家都睇下我始終動物呢樣嘢，中意嘅會中意，唔中意嘅就真係超係啊！呢個其實係大家可以相處。站長，我哋啱啱喺呢個藍地站落咗車之後，我哋去邊度好咧？我哋有啲咩 pet friendly 嘅地方可以行下 ？pet friendly 嘅地方最緊要就梗係有公園啦，呢個少不免就一定係有寵物公園嘅。咁寵物公園我哋今次去邊個咧？我哋就係去呢個藍地嘅一個喺橋底嘅寵物公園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帶呢個奶茶去呢個寵物公園嘅，因為咧佢平時都係喺屋企比較多啦，同埋都唔會去公園嘅，都係去其他人嘅屋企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都係奶茶同埋我嘅新嘗試嚟嘅喎。哇！咁我一定要去睇下嘅，有啲咩玩啊？到時可以啊，咁我哋 keep 住行住先啦。不過佢咧一嚟到咧，全部都係狗狗，好驚，所以佢唔係好玩到。咁我哋就入翻袋袋啦，好唔好啊？翻袋啦。好想去探索，但係有其他狗仔埋去嘅時候咧，佢都扶翻人係。驚唔驚？手機關門 ，Dispenser doors closing. Please mind the door.